我哋而家去到機場啦，準備去福岡。呢個係第一位成員。第一位成員要坐走廊。Hello。第一位成員。我哋已經嚟到福岡啦，而家去緊呢個 2ND Suite。我哋頭先由機場嗰邊行過嚟，行咗一條唔係人行嘅路，即係俾車行嘅路。咁啊，而家就行緊過去專賣二手衫，唔係二手嘢嘅地方。對面係咩嚟啊？教室。開始係一個日本嘅品牌嘅電話，網絡係都，我哋用嗰張卡嗰個係電話嘛，咁即係可以電話。都琴。呢度已經係咯。大佬你要嘅彎彎，哇！我就係見到頭先見到離遠已經見到保齡球啦。係咪入去？揾位泊車。認真咧。一揸住部機咧，大撚晒，影鳩你啦！ありがとう。Thank you。行下，好冷氣喎。使唔使買個煲返去？唔係，即係嗰個做工啊，唔係個人。Sorry，你第一個人。佢二手得嚟都好新淨。應該點都有抹過下，唔會用齊用埋啲織意粉織。我覺得杯都有，黐線，好新淨。哇！屌啊！毛巾呢啲新嘅啦嘛。有新有舊。嚇？呢啲新嘅啦嘛，毛巾。我話呢度嘅有豉油啲5蚊啫喎，5蚊嘅，要唔要啊？我知100yen就5蚊，我而家定義就100yen就2蚊，即係呢個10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要唔要啊？特登買啊！我哋如果冇嘢買嘅，因為我哋個限定喺200yen 同300yen，唔係啊！你行呢度已經好開心。我都好開心。呢隻好似杯喎，係咪啊？洋食器喎，究竟係咩嚟咧？佢係咩洋食啊？西式嘅器皿咯，係咪？
呢個80 yen 啫喎，4蚊。真係瘦咗好多，上鏡都瘦咗。4蚊呢個底到爛到700之前成套啊！喂，之前你上鏡咧，得㗎要4蚊。真係瘦咗好多喎，黐線！ 700yen成套啊！買啊買啊買啊！買啦！呢個係紅色線，呢個係藍色線啊！哇，上鏡喎！而家老婆上次影嗰陣時咧，好犀利啊，好腫啊塊面。瘦咗好多啊！嗯，好熱啫，我覺得呢度。冇冷氣啊！睇衫裝嚟啫。好似茶睇到好嘢啦，啲杯杯條。係啊，我都喺度，我已經諗住嚟學。咩玩啊？時鐘都夜晚咧，佢會咁樣咯。哦，咁買個鐘擺喺公司咯，我哋都冇鐘，得個鳩咁撚細嘅，整個掛牆啊，大大個啊嘛。而係唔會喺度賣啊！如果呢啲哦，好嘢啊！呢喂，阿芝啱你喎，呢個84香喎，咩嚟㗎？但係我唔知係咩嚟嘅。個呢啲應該噴噴衫嗰啲啦，去臭嗰啲咯。真係用過喎，唔多喎，呢個 sample 嚟㗎，係咩？應該。新品啊，有新品後面係嘅，新品，呢個咪 sample。點解唔會買啲紙瓜？唔知喎，佢唔係全部都二手嘅咩？哼，可能新嘅。哇，有冷氣啊呢度，哇，好舒服啊呢度。Stella 已經唔見咗人啦。哇！但係啲遮都好新淨喎，黐線，係咪真係二手㗎？應該有。咁新淨點會有嘅？即係4位一模一樣嘅二手遮？係咯。哦，唔係，佢會寫住新品嘅，新品啊。係好涼啊！有啲位。哇！有手槍啊，係嗎？冇話唔得㗎。300蚊啫喎，我應該會買㗎。我唔會翻去講。點解唔得啊？哇！依啲好有型啊，年輕得碰着誰？
接近痕跡就係啲用戶嘅要中意，我要買呢個。嗯，你唔查？應該唔錯。哦，有啲樂隊啊，成嗰啲。呢度行到好耐。長過你啦。咩？呢度行到？嗯，兩層啫喎。5900買到吉他，你真係抵喎，抵喎，8蚊啫。附近有彎彎喎。兩樣吧。算啦，冇奢侈品嘅。咦，真係好撚同咯，嗰啲係。睇咗啦，因為嗰啲童裝真係好同。哦，係啊，真係應該依間唔係最大間嗰間。好多間。佢呢個唔係第一間。哦。我哋而家去到，我哋終於都行完半日嘅嗰個商場，咁啊 OK 嘅，乜都有啲嘅，仲有得按摩添。嗰間嘢按摩咧，好舒服，30分鐘 non stop 不停咁按，爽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去影下個 room tour。咁我哋都係搭3個站就翻到嚟，好近。哇，好香喎！係咪因為肚餓得滯咧？聞到啲咩都覺得哇，好食喎！哇，好正喎！哦，所以佢話唔可以咁大聲。入屋除鞋，哇！新速速嘅味道啊，係新速速啊！溫緊啊！呢度係第一層，我有個好大嘅熒幕，但唔知道佢有冇得
連 YouTube 呢度係第一層。好，跟住，哇！有浴缸喎，呢個有毛巾喎。咁都去當場幾個方啊？我有4個浴球，OK，係。好，跟住上2樓。哇！你唔好話佢個2樓都幾係嘢咁樣上。跟住呢度電磁爐、雪櫃、微波爐、電視機、sofa， 仲有個餐台，小型餐台。哇！行呢度都幾係嘢㗎，冇乜嘢都係唔好走上3樓瞓覺。2樓有個廁所，又沖涼嘅，係啊，沖涼咁變相真係唔使拎衫咯，係真係唔使，係啊，喺地下，喺地下全部搞晒，污糟衫。幾好喎咁樣。好大啊佢張床。係喎，其實佢上面都好高喎。哇，犀利啊！又底又成又靚又深，好，仲要新淨嗰下先正啊！其實好新嗰個味，又新又袋。佢有陣好新嘅木味咯。所有嘢都係新出啊！哇！佢個樓底好高，其實好中意啲屋仔咁樣，屋仔 feel。好啦，room tour 啊，咩有屎？完成。下有屎。拜拜。
Stella 已經係瞓着咗啦。呢度係咩啊？白鳥居。哦，我哋食嘢喺呢度。係啊，我哋係都唔出奇喎，望住海啊嘛。呢度我見到啲位。唔係喎，呢個叫鰻魚啊。係咯。哇！又係專蒸鰻魚。食嘢我開心喎。最緊要食煙先。琴日唔記得帶呢部機唔緊要，今日一定要記得帶。很多那个，就是你可以就是对走啊、玩啊、拍照啊。我车不会动，我在这边等你啊。好的。在这边等你。謝謝你哦。謝謝你哦。好的。哎呀。哎呀，腳痛啊！今天天氣真的非常好啊！哇！它这个那个中间的那个绳子，那个绳重1吨，有1000公斤。1000公斤啊！嗰條繩，嗰條繩有1000公斤啊！哦。淨係嗰條繩咋？50個人扛。厲害厲害！ 100個阿 B 啊，係嘛？唔係厲害厲害！哎呀，仆街！100個咁多，我跌10個啫。係咯。喂呀，你唔好撳啦，我阿 B 兄。呢個頭是在呢邊啊。好啲。但其實有冇機會係真係呢間嘅？但係全慢㗎嘛，即係擺到明。都冇得人排隊影嘅喎。係咯。係咯。嗰邊落。哇！人哋嘅海係可以咁嘅。今日大帽啊正啦，我頭一定打啲。煙火嚴禁啊！呢個就係吸煙區啊！我見到煙灰缸。喺邊啊？嗰個真係煙灰缸，你好嘅嗰個咯。係咩？係啊，食煙。OK。呢個就係吸煙區啦。我啱啱食咗超原子筒，所以唔買。幾戇鳩啊，應該。但係我又覺得今日太陽好曬喎，但係應該又着翻嗰件長袖衫。今晚最夜去到10點11點都係22度，有高琴晚嘅4度定唔知3度啊，即係都冇琴日咁凍。哇，其實都好清個海。
我咪話過海同我哋，即係唔同咯，都係係咪算清咧？清算清，但係未到去即係話人哋起碼冇咁撚多垃圾啊！屌你！唔係因為佢呢度多嗰啲石啊，所以都唔會有人落去遊啊。哦，係啊，係。亦都有人有機會係釣嘅，但係因為景點區就應該未現禁唔俾喺度釣魚嘅。不過我個人對海係冇乜好感。我好中意海。但哇！屌！依架車好撚型啊！Oh my god！好撚有型啊！借嚟加下，借嚟加下。咁啱俾我影到。OK，今日個頭會打。我今日嚟係 fit 撚晒嘅啦。佢哋可以排隊影相。11點開，有機會真係呢間喎。似咯嗰個窗，但係我就見唔到有人排隊咯。咁如果係嘅話，都可以其實食呢間都得嘅，我哋就唔使去再揾啦。我食乜都得，食嘢就得。輕食咯，真係。講太多食，對唔住。我以為影你嘅，個鏡頭自己影你。係咯，個鏡頭自己影你嘅，唔係我影你。超好天，今日真係天公造美啊！哇，你睇下，鞋子就是用来踩的。哎，我们吃2米7抢位置，进位置，按照2米7位置，还是靠了零钱，靠了。呢個大媽影相，交叉攞個披肩。我驚吹撚跌你個電話，咁大風，一跌落去就吱吱。哎呦，哎呦，哇，嚇撚死啊！你做咩啊 ？Stella 放棄啦？做咩啊？我擺低個袋。这边6月22号，6月22号晚上下午夕阳，正好是那个太阳在中间，然后这个景是最漂亮的。哦。对，晚上下午5点6点。哦。嗯。日落。日落。日落。嗯。是日本最美的10大海景之一。6月22號。6月22號，夏至那天。漂亮啊！你係咪擺袋啊？有同。我想把这个
我哋而家去到呢個白鳥居。錄緊。喂你。
我街，你試下打麻雀。你試下打麻雀。屌你！你試下打麻雀。我街，你咁樣梗係冇事啦。屌啊！你試下打麻雀。我哋個喂，你哋又開心啊！我街。我屌啊！我屌啊！你梗係喂，你好，宇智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今個星期1至5咧都唔喺香港，星期6開返。多謝你，拜拜。好撚刺激，正。我要黑牛，唔係喎，佢呢個係咪汽水嚟嘅？係啊。哦，咁我要呢個。你唔係燒紅咩？係咯。要自己燒嘅，戇鳩嘅。嚇！佢喺出邊燒緊嘅自己。係啊，唔係燒埋俾你嘅。哇，咁撚細杯嘅。商品上，跟住佢答你，我哋1比1㗎，你唔係1比1，係啊1比1。我話大撚過呢杯啦，係啊，而家。商品説明。係。唔係，我要呢個芬達啦。啊，好靚靚，係。我有紅嘅嗰啲啊。Thank you。記咗分嘅。誒哇！呢個食唔食啊？100% 使用北海道。你買啊？好。sorry。one 哦。one more, one. 好日式咯。刨冰嗰啲糖水再加梳打。OK。Thank you。仲有大佬嗰個茶，跟住最後咧咁。唔係影咗更加多。OK。
又係4個都唔同我哋。係啊。其實啱啱出門嗰陣時唔同，係你唔好講，你應該係。英井咩？我中意嗰對 Mr. Children 嘅主人叫英井和秀。哇，好有 feel 呢個。好靚啊！呢個畫面堅靚啊！嗰啲光線咧〜係咪要高炒？OK，好靚，開心。我想掉個電話俾你。係啊。你哦呢邊嘅。撥下啲頭髮先，呢邊係呢邊太大嚿，係 OK。1、2、3 OK。阻住人，嗌大佬你影唔影啊？大佬影唔影？唔影啦，翻嚟先，好費事阻住。係喎。炒柴聖地，可能會醫好你隻腳啊！呢屌你啊！嗰啲石春路，啲呢真路個冇春喎，呢隻好翻。呢個直接係石路。英井神社係咪英井和秀開㗎？Mr. Children 嘅主音。點解會係阿拉士嘅？因為亞視有個人叫做英井場，哦，跟住咁啲粉絲就會用自己嘅腦補會任何有即係有英井嘅嘢睇咧，我哋用嗰啲叫哦，咁我覺得應該係 Mr. Children 因為有呢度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同一個道理咯。係啦，即係義工神義工都有嘅，跟住佢咪就係義工咯，要洗一洗隻手。你係邊團嘅 fans，咁你就可以覺得係啦。咁啱你嗰團有個叫英井嘅，係啊，仲要主音喎，係啊，拍唔拍得㗎？我唔知，但係我見好多人都拍。
Google 話英井和壽開喎。Google 話嘅，唔係我話。咩啊？呢個唔係抽籤嗰個咩？係啊，呢個唔係咯。佢話唔係嘅。哦，呢個係半格。呢個我以為真係，我真係以為。都好有個吉嘅。我又猜。Cắt.係，好彩冇着，後尾決定都係，冇啦，閂晒。兜個圈咯，洗下隻手。仲有可能，你唔洗下隻手？我話你再我話你哋啲人咧唔刪就唔理嘅。
最初5名様から順です。哇，望咗海喎。可以試啊！哎，sorry。又錄嗰個咯。哦，係。ありがとう。6名のみ。